喺今個預苦期，讓我哋喺匆忙嘅生活中，為耶穌留一點時間，一齊以靈修同埋操練預備自己嘅身心靈。今個禮拜嘅主題係反思苦難，而今日係預苦期嘅第35日。經文係記載喺馬太福音第26章6至到13節。耶穌在伯大尼長大麻風的西門家裏，有一個女人拿着一玉瓶極貴的香膏來，趁耶穌在席的時候，澆在他的頭上。門徒看見就很不喜悅，說：何用這樣的枉費呢？這香膏可以賣許多錢，周濟窮人。耶穌看出他們的意思，就說：為什麼難為這女人呢？她在我身上做的是一件美事，因為常有窮人和你們同在，只是你們不常有我。她將這香膏澆在我身上，是為我安葬做的。我實在告訴你們，普天之下，無論在什麼地方傳這福音，也要述說這女人所行的，作個紀念。真正承認自己係一個蒙恩罪人嘅人，總係用行動去到表達內心對上主嘅感激。耶穌將呢個女人感恩嘅行動提升為對佢葬禮嘅奧秘嘅一個嘅預告。而主耶穌暗示門徒唔應該用一個俗世嘅眼光去到批評呢個女人嘅時候，亦都暗示緊佢好快就要離開佢哋，流露住佢已經準備好面對死亡嘅苦難。因為當呢個女人將香膏澆喺佢頭上嘅時候，預示着呢一切係按住天父嘅心意發生。而呢個女人所做嘅，將會被世人所紀念。弟兄姊妹，今日讓我哋反思下，我哋有冇曾經經驗苦難？去到今日，事過境遷之後，你又有冇從中發現上主嘅恩典？讓我哋今日喺禱告裏邊獻上感恩。多謝喺困難苦難嘅裏邊，仍然有上主嘅恩典。